咁所以首先你有一個諗法先啦。好啦，第二咧就係話譬如話我哋好肯定知道，頭先同大家講啦，就係話嗰個咁嘅關於立體，即係話呢一個 ABC 嗰樣嘢啊 ，ABC 嗰樣嘢，呢個係個 C 嚟噶嘛，呢個係一個 C 啦，然後咧呢個係一個 B 嚟噶嘛。當然呢個仲有個面啦，但係就 A 削咗佢啦，咁你就要好留意，就好似一個好睇頭先我一個例子一個比喻，就係話你係一個木匠嘅學徒，師傅咧就交嚿木俾你，你要諗下點樣 cut，咁呢三個面係你要記住嘅，咁你本身一定要保留佢，就算你點樣繼續發揮都好，你發現咧最終呢三個面咧都係要好堅實咁出到嚟咯，就係話關於嗰個浪遠同埋近中間嘅距離，咁就要做到啦。咁中間嘅距離係透過浪嘅正確嘅浪嘅 perspective 啦，第一；第二就係話透過嗰個船同人，即係畫畫嗰個人之間中間嘅一個真實嘅物件啦，就係三個浮標啦，去達到嘅。咁如果三個浮標有得嚟咧，你只係擺喺度就得㗎啦。咁你就唔可以太強調佢嘅，即係你唔可以令到佢好仔細啊咁之類啦。第一就係成件事，你諗下主角，就算去到主角都唔係好仔細，所以我哋其他啲咧就更加冇理由可以仔細嘅，即係一直行埋一邊。主要係要點出後邊有啲咩就得㗎啦。究竟嗰樣嘢本身嘅獨特性咧，你係唔使咧去突顯佢嘅。譬如嗰棵樹，你見到哇好多好靚嘅樹喎，你求其一棵你畫得太靚你就死啦。一定係要令到人出現到一個感覺，就係整片森林或者係個整片樹嘅感覺，而整片樹裏邊有一啲必然地嘅多樣性就完啦。好啦，然後咧就係話簡化啦。你見到好多大量嘅簡化啦。第一個船，哇複雜好多喎，又有招牌又剩，啲窗邊又咁少啊，咁求其嘅咁樣，就係要有。我哋唔係影相，第一，第二，我哋得好短時間嘅啫嘛，頂籠咪9個字係咪？所以除咗船嘅簡化之外咧，啲樓啊，每一個窗啊，千祈唔好掂。任何一個窗俾你見到啦，而家嘅情況，你有時你見到我都會畫啲窗，但係而家根本冇咁嘅資源容留窗啊，所以窗咧係唔畫得啦。係咪唔完全唔畫得？理論上都可以搞下嘅，但係我就選擇佢就更加鬆啲咯，係咪？你盞攞自己嚟搞啊嘛。好啦，咁然後仲有講咧就個倒影啦。角度嗱，你呢一個有個嘢要好留意啊，就係光透過點啊？透過三條罅，一條、兩條、三條。呢3條罅就係顯現光嘅全網幅畫。你做到就掂，
做唔到就冧㗎啦，因為你表達唔到嗰種背光感啊，咁同埋啲光啊，所以呢個係點做啊？第一你要對呢啲罅要對罅，罅要對罅。第二暗一定要暗色佢。你見到我咧，我好着重冚色佢嘅。如果你突然間有啲閃爍嘅窿咧話咧，你就會好着跡啦，就做唔翻嗰種成塊好巨大嘅暗沉嘅一個大廈嗰個感覺啊，得唔得？同埋大概啫，求其啫。當然啦，你呢一啲咧其實少少可以暗示個大廈大廈嗰啲窗嗰啲橫線嘅嚇。咁好啦，最後講波浪啦。波浪 perspective 嚟講咧，就即係話，譬如你呢一個咁嚇，我當呢度係個波浪。波浪如果我哋係直升機喺上面高去睇波浪嘅話，每一格嘅波浪咧，你當佢係平均嘅，間距一樣嘅，得唔得？但係我哋唔係咁睇佢啊嘛，我哋係咁睇佢啊嘛，所以間距咧就越細呢一格就越大啦，間隔越遠就越窄啦，係咪？我哋就係表現翻呢樣嘢，但係畫嘅時候，我哋要知道成件事其實係咁。浪本身咧，個間距咧，如果係高睇咧，可能係好分明。當然佢唔係完全一樣啦，但係基本上係好接近。即係譬如有啲人咧係好中意就話我而家係玩平面嘅，即係話我而家玩平面唔玩立體咧，就係成件事好平面嘅。咁咧就刻意地避過一啲好立體嘅嘢，唔去交代一啲立體嘅嘢，因為你當突然間玩一啲嘢玩到好立體咧，你就突然間搶咗新兩個角色，呢個係主角，個主角人哋唔知啊嘛，你係走去無啦啦某啲茄喱啡，某啲配角喺三圍嘅咧，咁其實件事可能冇幫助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你今次你揀得係平嘅，咁其他啲嘢你都可能可以留意將個 2D 嘅概念。